好啦，今日問天嘅 run， 氣係 Bini Low 氣，依家係6點鐘正。咁樣今日嘅人數唔係好多，20個多啲，可能今日大日子啊，中秋節，再加上有多少落水，可能出面有塞車，數20幾個嘅啫。好啦，開工啦，勤力啲啦，幫手揾尺啦，安安。好 ，first check 揾到咗，呢度有個燕屋。呢度有啊，係啱，嚟狗狗 ，Teddy 又嚟走啦！哇，空氣靚啊，嗰啲霧水真係多，啱落完水。好啦，打粒衫啊，上緊呢粒，睇到冇？黃衫、藍衫、冇着衫、白衫啊，蘇媽上緊啦，靚啊！捱上去先，第一粒。問天粒都唔多，山多，好，等下捱下第一粒先。啊，呢座山就唔係好高，但係好斜。你睇啲度數，好矮嘅啫，但係佢嘅路好斜，所以全部慢慢上。好，捱下先，靚，走。好彩有咁靚嘅路，一路。哇，靚啊！呢座山，睇到冇？飛機同我哋嘅距離幾近啊！喺度山頂啦！哇，對面一層層，好似啲梯田咁啊！啊，鏟到一層層，真係靚。仲未上到晒啊！仲有多少啊？嗰度就頂㗎啦，不過呢度都好高㗎咯。哇，一路，哇，幾多山啊！一層一層啊！等我翻去 check 下睇。呢啲係咪笨質欄跌啲橫沙？係咪有黐住嗰個雲頂嘅先？啊，咁靚咁大嘅，睇下咪有黐住個什麼嘢啊？雲頂啊，睇下有冇關題嘅先。我以為真係好靚喎，一層一層雲海啊！Hello， 手好啦，呢次真係到頂啦！哇 ，sorry， 靚啊，可以開始落山啦！靚！我用咗差唔多半粒鐘喎，由下邊上嚟，哇，風景好靚，啊冇得再高啦，頂咗噶啦，好啦，睇下今日係第幾粒啊？好啦，開工咯，安安，呢家係6點30分，安安，6點45分，油仔巴啦，啊，全部油仔巴。又係開跑嘅時候啦，呢度就要開始跑啦。我尋日走咗呢個 Stand Chart 21K， 啊，正話頭45分鐘係攞嚟 recover 啊，好靚咗，鬆鬆地咗個 muscle， 仲有一開跑嘅時候真係好硬啊，好實啊，而家開始鬆翻啦，可以正常走啦。OK 啦，開工啦，好 recover完啦，我睇下落埋呢段先。呢度有少少斜，落完水啊，睇到冇？地下好難啊！所以跑步要攞啲靚多少嘅鞋，呢度睇踩落去唔曉跣，因為鞋底靚，踩落去就冇咁跣，安全好多。我揾啲專跑山嘅鞋就冇事啦。如果唔係就跌到阿媽都唔認得。好啦，開跑啦，係咁先，收機。第二粒。嚟，高佬加油！第二粒上晒，落山啦喂！果然名不虛傳，山多，哇，個景好靚，靚啊！啱啱呢個係今日嘅第3粒山，而家走咗5K 幾，7點11分，7點11喺度上嚟嘅。好啦，我多名前面又嗌啦，又落山啦！睇下前面仲有冇啊？7點20分，走咗6K 幾，咁快天黑嘅，年尾啊，啱啱落完水，個山嗰度仲有霧水啊！好，油仔巴上落，都唔知幾多輪啦，唉，睇嚟仲有排走啊，因為未落山，希望多20分鐘翻到啊！我多名喺我前面，我追下去先，安安。哇！呢條路幾特別，
生晒草，呢啲唔係草啊，呢啲係啲藤咁嘅躝喺地下嘅。依家係7:40幾，感覺上就差唔多翻到啦，因為下底見到有光咗，我哋屋企應該落晒就咁樣晒啦。不過好靚，尤其是今日嘅天氣一流啊，人都精神晒，負離子好多，啱落完水，一流，哇，好爽 ，enjoy 啊，爽啊！靚啊，翻到啦，10K 幾啊，8:03，翻到啦 ，good，無驚無險又一日啦，看啦。Yeah. Okay. Okay, thank you. Yeah, good one. 哇，狗翻咗嚟啊！係啊，係啊。OK， 好嚟。嚟嘅，今日嘅，我哋 all set。靚。你有冇今日？靚，一流啊！good 啊！好啦，揾地方沖個靚涼先嗱，我車喺度。好啦，靚啊，攞水飲先。good。請問呢度20蚊入邊等啲拉出嚟20蚊入邊。20蚊入邊，吸上啲啊，係 good， 唔錯。係，好啦 recover 完啦，鬆晒啦個腳。呢個係魚婆老鼠粉，靚，好啦，飲嘢先，好，下個星期見，拜拜。